咁啊，你哋 check 一 check 自己手頭上個筆記係咪齊14樣先啊？咁咧，今堂最主要淨係用呢個深藍色封面嗰本筆記同埋課堂練習本嘅，咁所以其他嗰啲你可以收埋嘅。好嗱，咁啊，因為有新同學咧，我提一提你，如果你閱讀有問題，WhatsApp 呢個電話問我嘅。咁啊，舊同學你本身有我電話啦，咁就我唔特登講啦。咁咧，接落去咧，你可以幫我打開呢個藍色封面呢份筆記嘅目錄先，OK？咁啊，你會見到咧，今堂因為尾二一期，即係加埋4月課嘅話，你成年嘅課程就完結咗啦。咁所以你見到我尾二呢一期咧，我係提早俾咗總結你哋先，我唔喺最尾嗰期度俾。咁啊，最尾嗰期咧，我諗住幫你哋講25年嘅 DSE，咁我逐樣同你哋拆嘅，包括甲部、乙部同埋文言文，我都會逐樣同你哋拆。咁所以今堂咧係最後一堂總結同埋教書嘅部分嚟啊。之後嗰啲咧，我就會揸住份 DSE 嗰份卷咧，同你逐樣逐樣拆，你有啲咩需要留意嘅。咁啊，呢度咧，你首先可以打開呢個第3頁睇一睇先嘅，OK？嗱，為咗方便你哋温書咧，所以咧我係呢本嘢咧，正常嚟講應該係你今年拎上手温書温得最多嘅嗰份嚟嘅。原因在於啲咩咧？係因為我幫你畫晒所有你需要學嘅嘢㗎啦。咁你見到我側邊有個正方形俾你咧，就係你去温呢一部分嘅嘢嘅時候，如果你睇呢嚿嘢，你覺得自己識咧，你就可以打個 tick 俾自己嘅，OK？咁所以咧，你會見到語文知識部分咧有分到記敘文啦、描寫文啦。跟住抒情文、議論文同埋説明文嘅，咁入面有佢哋自己手法同埋有文體嘅特點呢，你就需要自己去睇翻啦。咁啊，咩叫做自己睇翻呢？就係有多一本你可以額外幫我抽埋出嚟嘅，就係呢本叫做《語文論》嘅東東。OK，啊個封面係咁嘅樣嘅。嗱，呢一本咧就係我幫你哋將成個中文科所有你需要學嘅學科知識咧喺呢一本嘢入面嘅，咁所以你見到個目錄咧係有齊晒你哋針對住中文科需要學嘅嘢嘅一個總結嚟嘅，OK？咁所以嗱，如果你哋自己温書嘅時候咧，關於中文科嘅知識部分咧，你就可以打開呢本嘢去温就得㗎啦。咁啊，如果你識嗰啲，你就打個 tick 俾自己當 check 咗啦。咁啊，唔識嗰啲你就睇清楚完之後再 tick 翻啦，OK？好，咁所以咧語文知識嘅部分咧，其實冇乜特別大多嘢講嘅，咁啊，你可以幫我開始睇題型知識啊，OK？咁啊，題型知識係啲咩呢？就係我今個年成個學年入面咧，教咗你哋所有嘅答題系統嘅嘢喺入面嘅，OK？咁啊，你就咁壓咧，你會發現嗰啲嘢都係我經常同你哋講出現過嗰啲嘢嚟嘅。咁但係有樣嘢我想你哋睇呢，就係幫我睇最尾我俾你哋嘅呢個結語，OK？咁啊，我俾1分鐘時間你哋幫我睇咗先啦。嗱，我要睇一開頭咧，即係所有你哋總結温習題系統之前咧，確立咗一個啱嘅方針俾你哋先。OK，咁所以你幫我試下用1分鐘時間睇下呢一 part 係講啲乜啦。好啦，咁啊，如果睇完咧，幫我揀低兩個大重點嘅，OK。咁啊，第一個大重點係啲乜咧？就係、你喺呢度學嘅所有補習內容，即係關於答題上面嘅內容咧，最重要嗰樣嘢係咩咧？係在於要改變你自己個思維，OK。咁咩叫做改變你自己個思維咧？就係、當我教咗你點樣去察覺考試嘅時候，你要將我教咗你嗰啲嘢自己內化，變咗做你對於答題嘅理解，而唔係我去答題目，係你 as 自己一個個體獨立嘅個體去考試嘅時候要點做嘅，OK？咁所以咧呢度咧思維上面咧，我係基於兩個大前設嘅。第一個大前設係咩咧？就係考試係理性嘅，OK？咁所以咧我哋係可以揾到背後嘅原理同埋邏輯嘅。然後咧第二樣嘢係咩咧？就係考試係一個篩選過程嚟嘅。咁所以你做嘢嘅時候咧，一定要符合規則嘅。咁所以呢兩樣嘢咧就係由第一期教到尾二呢一期，我都係好強調同你講嘅嘢嚟嘅，就唔係話我覺得係點嘅。OK，好啊，跟住再接到落去咧，下一樣嘢係咩咧？就係我咧今年好少講經嘅部分嘅，咁呢度我淨係講少少啫。就係你要記住咧，你嚟呢度補習咧嘅目的咧係應付考試嘅。OK，咁啊應付考試，我哋判斷佢做得好定做得唔好咧，個重點淨係喺拎唔拎到分度嘅啫。OK，咁所以如果你拎到高分咧，即係你呢個補習係有用嘅；你拎唔到高分咧，就未必係個補習冇用，可能係
好多因素嘅，即係其實咧我純粹想同你哋講咧，你針對住補習去處理嘅時候咧，你要分辨到自己你學唔學到啲嘢幫到你去拎分嘅。咁如果學唔到咧，我都係嗰句，你其實唔使補習嘅，OK。咁所以咧，你要記住咧，你拎唔到分嘅原因係啲乜咧？係你答題目上面有缺失，而補習嘅關鍵係 for 啲乜咧？就係 for 你自己有個方法去揾自己嘅不足之處，然後去改善嘅，OK。好啦，咁啊講完呢度之後咧，你可以幫我睇埋後面最後一 part 啦。OK，咁啊文化知識嘅呢一個部分咧，就係喺筆記嘅最尾咧，每一期都會有一段內容嘅。OK，咁啊我好清楚係知道咧，基本上得1%，即係可能少於1%嘅人咧，你係翻到屋企會自己睇份筆記嘅。咁所以咧，今堂咧我都係有個總結咧喺最尾度同你哋講多次嘅。咁但係你記住咧，針對喺中文科入面你要學嘅文化知識咧，就係喺呢兩版入面嘅啫。OK，咁啊呢兩版咧，如果你識晒嘅話咧，基本上你去做文言文又好，你去做範文都好，都係會做得唔錯嘅。OK，好啦，咁然後咧去到最後咧就係3版先啱。好嗱，咁你會見到咧，再接到落嚟咧就係重點統論呢個部分啦。咁你會見到重點統論咧，我係分咗做心法啦，跟住概念啦同埋知識嘅。OK，咁所以咧一開頭咧我就同你講咗心法上面有咩需要處理先。咁啊，你幫我打開第11頁啦。OK，好啦，咁啊第11頁咧，你會見到我課你哋去規劃成個考試嘅時候咧，你需要有準備啦、應用啦同埋檢討3樣嘢。咁準備上面咧，你記住咧，第一樣嘢你要制定一個計劃俾你自己去逐步學習理解嘅。OK，咁啊，所以你要見到咧，我啱啱前面我俾你嗰個進度表咧，就係我已經幫你，即係我知你哋自己肯定唔會畫㗎啦。咁所以我已經幫你畫咗你個進度表。假設如果上面嗰幾個表你全部都剔晒，你學識晒嘅話咧，你對個考試嘅掌握其實已經有80%啦。即使你冇答題技巧都好，你去到個中文科考試閱讀理解都好易拎 level 5嘅。OK，好啦，咁然後啦，再接到落去咧，我要提醒你係啲乜咧？就係你要最緊要準備中文科嘅時候係要有個進度俾自己。假設如果你去温中文科，你一直都係冇進度嘅，有卷嚟就做，要上堂就上咧係冇用嘅，冇意思嘅，因為你冇 percentage 喺度提升緊。OK，唔係你話你喺度坐咗個半鐘咧，你就會有提升嘅。OK，好啦，咁然後啊，再接到落去咧，下一個部分係咩咧？就係你需要了解考評原理嘅。OK，咁啊係基於啲咩準則嚟制定題目，同埋要了解佢背後所評核緊你嘅能力要求嘅。咁啊，最着後咧係啲咩咧？就要知道佢點樣改份卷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呢度咧有幾個部分，我想你哋知嘅，就係第一樣嘢，你圍繞住考評概念嘅時候咧，有幾樣嘢我一直嘢都有強調俾你嘅。第一樣嘢係咩咧？就係題目係首先要處理嘅，其次係個作者，最尾先係你自己。OK，咁然後如果去到議卷員個角度嘅時候，你就要諗佢出條題目考你邊一樣能力，個題型係啲乜，然後考緊你咩內容。OK，去到最後係咩咧？就係個評卷員睇你個答案嘅時候，佢有啲乜嘢要求一定要做到先嘅，然後基於啲咩準則去俾分你嘅。咁你會見到呢個咧係關於考試概念嘅嘢嚟嘅。咁然後去到最後係啲乜咧？我就俾咗3個問題你哋自己嘅。OK，咁你可以諗一諗，每一次做份閱讀理解試卷嘅時候，你答唔答到我呢3條問題？第一條問題係咩咧？就係要做啲乜？第二條問題係咩咧？就係做緊啲乜？第3條問題咧係點樣做得好？OK，假設如果你係可以好清晰咁樣回答到我針對住每一條題目、每一篇文，你都答到我要做啲乜、做緊啲乜同埋點做得好咧，基本上咧你成個系統咧就已經出咗嚟㗎。即使個系統唔係我嘅都得，但係你要答到呢3個問題。OK，好嗱，咁然後講完呢度之後咧，去到最後係咩咧？就係當我哋已經有個模俾自己嘅時候咧，你記住溫習同埋思維上面咧要準備完善咧，都仲要注重埋呢個實際嘅技巧同埋細節嘅。OK，咁即係每一類題目嘅技巧，你要有清晰同埋嚴謹嘅認知嘅。OK，咁題型技巧上面咧，其實我就針住嗰4類題型我教咗你哋好多嘢。咁一陣會俾你哋試多次嘅。咁但係咧一陣嗰2篇文咧就難過 DSE 添嘅。咁所以你哋做嘅時候咧就小心啲嘅。OK，咁但係我講埋所有 concept 類嘅嘢先啦。好，跟住去到後面啦，就係你哋自己應用嘅時候有啲咩需要留意啦。咁你記住咧，實際做卷嘅時候咧，呢一個咧係最嚴格要求嘅任務嚟嘅。OK，因為你所有嘅要求咧都源自於題目之中嘅。OK，咁當我哋確立咗呢個前提嘅時候咧，你記住無論你係幾醒都好，你文底幾好都好，你幾勁都好，如果你做嘅嘢係唔符合條題目嘅話，你隨心所咁樣寫嘅話咧，你係一定拜拜嘅。OK， 好咁所以咧，你記住當我哋有咗條題目之後咧，你要開始梳理個思路嘅。咁梳理思路嘅部分，我淨係希望你哋幫我揀低呢3嚿嘢啫。OK，因為咧我一直以嚟強調俾你睇咩叫做線性，咩叫做有思維，咩叫做清晰，就係講緊你呢3嚿嘢個 step 有冇個箭嘴俾自己。OK， 處理文本嘅時候有冇個箭嘴俾自己？處理題目嘅時候有冇個箭嘴俾自己？處理答案嘅時候有冇個箭嘴俾自己？如果你係做到呢樣嘢嘅，循序漸進嘅 ，OK， 一步接一步咁樣梳理嘅，咁你咧就係一個有清晰思維嘅人嚟嘅。OK， 假設你全部嘢都攬埋一嚿諗到好多嘢要答，諗到好多嘢要做咧，其實你唔係 step by step 嘅。OK， 好啦，咁然後再接到落去最後啦，就係你套用技巧嘅部分啦，就係當你處理唔同題目嘅時候，要識得應用
相關嘅技巧嘅，OK。咁你會見到我俾咗兩個例子嚟，第一個係內容大意，第二個係表格同埋短答題。其實呢啲嘢咧，我係想同你哋講啲乜咧？就係你要記住，你以往嘅操練入面不斷都已經 set up 咗一啲步驟俾你。正如即前幾日有個同學問我針對住表格題、短答題要點樣做？佢話佢唔識做，咁但係如果我俾咗個 step 佢嘅時候，佢其實講到正確答案俾我嘅。咁所以呢度咧，我想你哋話你哋知啲咩咧？其實唔係你唔識做，係你有冇肯去跟個 step 做。OK，咁所以嗱，你記住咧，就係你嘅技巧咧係一定要切實咁樣嘗試去做足嘅，唔好諗住我教你嗰啲嘢係冇用嘅。因為咧，如我自己已經篩選咗啦，雖然我可能未篩選晒嘅，但係冇用嗰啲嘢基本上我唔會上堂同你講嘅。基本講得都係因為我喺考試入面實戰用過，然後發現係有用嘅，我先會教你哋嘅。OK，好啦，咁然後啦，再接到去最後係咩咧？呢一 part 咧你就幫我打幾粒星星啦。OK，因為咧呢一 part 咧係你哋最唔中意做嘅嘢嚟嘅。你哋收到個卷嘅時候咧，你哋得呢個反應嘅啫。OK，咁呢個反應咧，我係唔希望你哋做嘅，OK，咁所以你幫我間低佢之後打個交叉。嗱，好多時你哋都係咁嘅，就係咧每一次考試又好，form test 又好，UT 又好，OK，默書都好，測驗都好，你哋一發生呢啲事咧，收到份卷咧，如果好高分就覺得好爽，我真係好勁。咁如果收到分差咧，就屌，點解會咁啊？咁係冇用啊！我想同你哋講，即係呢一 part 咧係喺心法上面，我最關鍵提醒你啲咩咧？就係你記住，你收到分數嘅時候咧，係要了解自己表現屬於咩水平嘅。OK，睇一睇自己邊一部分拎得多分啲。睇一睇自己邊一部分係失分嘅，咁然後分一分你嗰個失分嘅地方係純粹因為篇文難、題目難，所以你唔識答，定係你冇跟到 step，定係你係大意 ？OK，咁你會見到我有可以失分同埋唔可以失分嘅原因，你一樣幫我揀啦。可以失分咧係篇文問得難 ，OK， 題目問得好刁鑽，所以你唔識答。但係如果你唔可以失分係咩咧？就係你冇溫齊書 ，OK？你答題目嘅時候好大意，呢啲係唔可以失分嘅 ，OK？好啊，咁然後當你知道咗呢樣嘢之後咧，去到後面就係要同你講，你檢討嘅時候最核心應該做啲乜？就係你要記住揾出自己分數唔理想嘅主要原因係啲乜 ，OK？咁你見到主要原因，我俾翻啱啱嗰幾嚿嘢嚟嘅，就係唔知道要做啲乜，唔知道做緊啲乜，同埋唔知道點樣做得好。咁呢三個問題咧，係貫穿晒所有你去做卷嘅時候一定要問自己嘅問題嚟嘅。OK，等同於我一陣俾篇文嚟，你第一樣嘢要問自己就係我要做啲乜，然後去到邊一個 step 你要知嘅，去到最後係就係每一個 step 你點樣處理啲細節處理得好，呢啲係最關鍵嘅。咁然後呢度我提你啲乜咧，就係講緊你記住。答題常見嘅毛病咧，係上面所見到嘅嘢嚟嘅。咁但係仲有一類嘢咧，係直接影響咗你哋拎唔到分嘅。硬性要求係啲乜咧？就係講緊如果你從來都冇溫過語文知識，如果你從來都冇讀過，你係自然唔會識嘅。OK，咁所以你會見到有兩樣嘢影響住你拎唔拎到高分嘅。好嗱，咁然後講晒呢啲嘢之後咧，去到最尾就係要去做改善啦。咁咩叫做改善咧？就係逐點對應住你嘅問題去做改善。咁但係我想同你哋講啲乜咧？就係做卷嘅時候嘅缺失咧，係包羅萬象嘅，即係乜都有嘅。咁呢度我想提醒你啲乜咧？就係你自行針對，如果針對唔到嘅情況下咧，應該做啲乜咧？就係善解語文啦。OK，咁借助邊個咧？一定係借助我嘅。OK，借助老師啦。OK，咁幫你去揾你嘅問題出嚟。OK，咁如果你自己揾唔到嘅時候，你發現點解我長期做閱讀卷都低分嘅時候，你應該要直接問我，而唔係諗住算嘅。OK，而今年咧，你哋嘅發問率咧係極度之低嘅，即係相對於之前嗰幾屆。OK，咁所以我想提醒你哋啲咩咧？其實你可以隨時問我嘅，你學校啲卷你可以問我，你唔識嗰篇文可以問我，你唔識嘅學校題目都可以問我嘅。OK，咁呢度我提醒你啲乜咧？就係呢一個部分係你哋最後做完卷最有益嘅嗰部分嚟嘅。其實我想同你講，操卷咧，我不嬲都唔同你講話你做得越多越好嘅。個關鍵係啲乜？你做完一份揾到自己一個問題去做改善，呢個先係有效嘅操卷嚟嘅。假設你同我講話我已經好勤力㗎啦，我睇咗100篇文，做咗100個閱讀理解咧係冇 Q 用嘅。OK，我係當你白痴嘅，嘥時間嘅啫。原因在於啲咩咧？就係你做100份你都會犯同一個錯誤嘅話係冇意思嘅。好嗱，咁所以心法嘅部分咧我就同你講完啦。接落去咧，你幫我睇下一部分啦，概念嘅部分啦。好嗱，你記住呢一個咧係一個大統論嚟嘅，咁所以咧今年咧，無論你係新同學又好，舊同學都好啦，你 miss 咗嘅一啲重點，或者你冇讀過一啲重點，都會出現喺呢度嘅。咁呢度就係我想同你哋講到底成套系統運作模式係做緊啲乜嘅？OK， 好啊，咁所以概念篇咧，你會見到我分咗做文本、題目同答案啦。呢個就係我一直以嚟教你嗰3個系統嚟嘅。咁所以你會見到文本嘅部分咧，有啲咩大特點啦？OK，咁第一個大特點係咩咧？就係我哋睇文嘅時候咧，為咗要達至準確同埋穩定嘅理解咧，你一定係用表面同埋現實內容去做主軸嘅。OK。
嗱，咁啊，論證過程我唔同你講啊。總之記住咧，我哋睇文嗰陣咧係抽晒所有表面內容嘅重點出嚟先嘅，OK。咁其次係啲乜咧？就係講緊我哋梳理晒表面內容之後咧，其實你就可以得出到文章嘅主題同埋大致文意嘅，咁就揾到嗰個脈絡啦。OK。咁啊，呢個脈絡係 for 啲乜咧？就係你會知道個作者點樣去寫嘢，有條點樣嘅線性邏輯喺入面嘅。OK。咁所以咧，脈絡係幫你做啲乜咧？對成篇文有一個清晰全面嘅了解嘅。OK。咁啊，所以你記住睇文嘅時候，當你睇晒所有表面重點，你就係要將呢啲重點攞條線串起佢，變成一條脈絡，你就會知道哦，原來篇文係咁樣寫成嘅。OK。咁等同於我一陣同你哋睇嗰篇文，你都應該要串到出嚟嘅。咁我係唔會教你哋睇篇文㗎啦，一陣我直接餵篇文俾你，你幫我揾翻個脈絡出嚟嘅。OK。好，跟住再接到落去啦，去到最尾咧就係由淺入深嘅部分啦，就係講緊咧你每一次睇篇文嘅時候，我哋要基於你揾到嘅表面內容，你揾到嘅現實開始做推論，開始做推敲嘅，唔係一嚟就覺得我覺得呢個作者係咁諗，我覺得個作者好掛住阿柏，唔係咁樣玩嘅。OK。個關鍵係啲乜咧？就係唔好一開始就斷定嗰篇文嘅立意，而係你要揾到你適當嘅根據先至去做嘅。OK。咁啊，下面個步驟我都唔特登同你講啊。總之呢個部分咧就係我哋處理篇文嘅時候一定要留意到嘅重點嚟嘅。OK。跟住再接到落去啦，下一部分咧就係處理題目上面啦。OK。處理題目上面咧，第一樣嘢我要同你哋講咧就係你記住要劃分部件，按照住審題技巧入面嘅教過你哋嘅嘢去刷題嘅。拆題嘅關鍵有呢四嚿嘢先啦。OK。咁所以你可以自己簡體埋佢嘅。揾齊咗呢四嚿嘢之後咧，我哋再去推下一部分嘅嘢啦。就係你要記住咧，題目嘅設立根據咧係根據篇文嘅一啲內容嘅。咁所以咧，你拆解題目嘅重中之重咧就係揾到設題根據嘅。原因在於啲咩咧？設題根據就係你嘅答題根據嚟嘅。OK。咁我以前都有講過噶啦。好嗱，咁當題目呢兩樣嘢你都整理完啦，你都做得 OK 啦嘅時候咧，就可以去到下面啦呢個地方。更深一層嘅嘢你要留意嘅就係思考條題目出嚟做乜，考緊你啲咩能力，考緊你啲咩要求。OK。咁包括係啲乜咧？就係題目要求同考核能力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呢兩樣嘢我俾埋你嘅。咁我哋題目部分嘅處理就完結咗啦。去到最尾咧，就係去到呢個答案嘅部分啦。OK。講埋答案嘅部分咧，我就開始教書啦。所以我就總結完㗎啦，你等多等啦。OK。好啊，咁然後咧去到最後就係答案嘅部分啦。答案嘅部分咧，我係得3個要求俾你哋嘅啫。其實咧結構同埋呢啲答題技巧咧，我唔係特別講究嘅。但係我想同你哋講啲乜咧？就係你記住要針對唔同嘅細節去思考嘅。呢3個部分咧，唔一定係基於呢3個部分嘅。你可以係你自己答題目嘅時候要留意住兩樣嘢嘅。第一樣嘢係咩咧？你嘅思路係咪清晰嘅？第二樣嘢係咩咧？就係你嘅表達上面係咪仔細嘅？嗱，咁我 set up 咗一個標準模範理想俾你哋係啲乜咧？就係5星星。我唔係話我要教你哋 level 5就算嘅。OK。咁所以咧，我所教緊你哋所有嘢咧，都係做到最完美嘅時候應該要做到點嘅。OK。好啦，咁當我哋細節嘅部分處理完之後咧，你下一部分要留意嘅就係一個推論嘅環節啦。OK。咁閱讀理解咧係講求理解同分析嘅。OK。咁所以你喺長題目嘅延伸推論入面咧，要留意自己係咪合理同埋有足夠深度嘅。即係我哋做啲嘢咧，唔係淨係蜻蜓點水嘅。講完篇文講啲乜就完咧係冇用嘅。OK。你係唔拎唔到高分嘅。好啦，咁然後咧呢樣嘢我都係尤其要提你哋咧，就係好多同學都係嘅。你咧答題目嗰陣咧會有答題強迫症嘅，就係我要估到個 marking 我先肯寫嘢落去。但係我想同你講咧，你如果用呢一種方法去答題目咧，10之8九都會炒嘅。OK。10之8九都唔會中 marking 嘅。所以我哋個關鍵咧唔係要估個 marking，我哋個關鍵係要喺最合理嘅情況下寫個答案出嚟。OK。好啦，咁然後去到最後咧，就係你梳理完之後咧，記得要去做組織啦。咁呢個咧你可以幫我夾埋就玩完㗎啦。OK。概念篇都講完嘅時候咧，知識篇咧我係唔會講嘅。個原因係啲乜咧？你可以幫我睇後面嗰版啦。OK。因為咧我打嗰陣咧打漏咗個頁數，你可以幫我寫翻啲頁數嘅。OK。page 後面你幫我抄翻啲頁數啦。咁包括呢個啦，我係冇打到嘅。呢個我都冇打到嘅，呢個我都冇打到嘅。OK。你幫我抄翻個頁數落去啦。咁你温書嘅時候咧，就自己睇翻相應嘅部分啦。OK。好，跟住仲有最後嗰個呢兩個頁數。嗱，咁所以咧呢一本嘢咧，我就幫你哋完成咗所有你哋喺考試入面成個中文科入邊要留意嘅嘢咧，就齊晒㗎。包括係深化，包括係概念，定係知識都好。我係好詳細講咗一次嘅。咁我點解要特登嘥20分鐘時間講咧？就係呢一個係一個 picture。OK。你對於考試理應具備咗呢個 picture，你先去做
後續嘅所有嘢嘅。OK，好啦，咁啊講晒呢度之後咧，我哋可以開始教書啦。咁啊教書嘅部分咧，幫我打開呢個第34頁啦。OK，好，34頁嘅呢個部分咧，又係1分鐘時間幫我睇咗先啦。嗱，咁啊，如果你係舊同學，應該上手快好多嘅。咁新同學可能要少少時間消化，但係都唔算好難嘅。哦，有啲同學你哋嗰個唔係應該全部同學都係啊。你作文筆記寫咗2月，但係應該係3月嚟嘅。咁我內容係冇錯，係純粹個封面係錯咗啫，冇問題嘅。OK，好啊，咁啊，誒唔使理佢啦。OK，咁啊接到落去咧，呢度咧我要同你哋講，幫我間低最關鍵嗰樣嘢啦。舊同學，你有上到第一期嘅話，你應該記得呢樣嘢嘅，就係你去學中文科，去做閱讀理解，去做作文都好，所有嘅語言學習咧，都係為咗培養你呢兩個思維模式嘅。OK，咁所以咧，第一個思維模式係啲乜咧？就係你與生俱來，打漏咗個新字，與生俱來有嘅情感，同埋後天訓練而成嘅邏輯，呢個係我一直強調俾你聽嘅，就係你點解會與生俱來有情感呢？就係因為你有感官，OK，你有自己嘅五官去感受個世界，所以你透過五官觸動你之後，你就會有情感出現嘅，OK。譬如攞條藤條 fit 你，你會痛攬埋塊面一嚿嘅，OK。咁然後俾你好爽咁樣打機12個鐘開住冷氣啊，冇人煩住你嘅話呢，你就會面露笑容嘅，OK。咁呢度呢，打輸咗唔計啦，OK。咁啊呢度呢，我想同你哋講啲乜呢？就係我哋針對住呢兩套系統擺翻落考試入面呢，會出現兩樣嘢嘅。第一樣嘢係咩呢？就係記描書。OK，第二樣嘢係咩咧？就係論說。OK，咁啊，記描書考你嘅係你嘅感官思維，但係你要記住，感官思維咧唔係你自己嘅感官思維，係你要同情同共情到寫嗰篇文嗰個作家。OK，咁然後邏輯咧就相對簡單啦，因為正常嚟講一個好嘅客觀邏輯咧係大家都一樣嘅，咁純粹係你有冇一個 logical thinking 嘅一個思維嘅啫。OK，咁所以咧呢兩樣嘢咧講完之後咧，我就同你講有啲咩分別啦，佢哋。OK，咁啊，你會見到記描書嘅考核重點咧有兩樣嘢嘅。第一樣嘢咧就係你嗰個思維係要夠犀利嘅。OK，你要雕琢篇文入面嘅細節，咁然後捉一啲細節出嚟咧，開始做思考嘅。咁啊，第二樣嘢係有啲咩咧？你答題嗰陣咧要具體咁樣表述嘅，即係將所有嘅細節都講得仔細嘅。OK，好啊，咁然後去到議論文係啲乜咧？就係講緊你要揾到篇文入面嘅規律。OK，逐步逐步寫翻出嚟嘅。第二樣嘢係啲乜咧？表達嗰陣咧係要恰當準確，即係你知自己寫緊啲乜嘅。咁如果你咩叫做唔知咩叫做恰當準確咧，就係講緊自己知自己寫緊乜。嗱，咁點解具體表達嗰部分我冇同你哋講咧？係因為吹水大家都識嘅，咁但係有邏輯咁樣吹水咧，唔係大家都識嘅。OK，咁所以呢個咧，我要特登提你哋嘅。好啦，咁啊，但係咧，仲有一樣少少嘅題我話要教你哋嘅係咩咧？就係你記住，因為作文咧唔係一個機械化，即係唔係我叫 AI 幫我寫篇記敘文，或者我叫 AI 幫我寫篇議論文就寫出嚟嘅，係由一個作家咧佢有複雜嘅情感咁樣寫出嚟嘅。咁所以你要記住咧，就係絕大多數嘅文章咧，佢都只不過係偏向記描書同埋論述，而唔係非黑即白100%係論説文或者100%係記敘文嘅。OK，咁所以好多時候咧，佢都會有感性同埋理性嘅交融嘅，純粹係有主次之分啫。OK。好，咁我提醒你哋呢樣嘢啦，就係唔好將呢兩套系統咧完全劃分晒，純粹佢有偏向邊一邊嘅啫。好啊，咁然後我哋理解完呢樣嘢之後咧，我後面俾個綱目表你嘅，咁我唔講住先嘅。但係呢個綱目表咧，你幫我打粒星星咧，就係你温書嗰陣用嘅。OK。好嗱，咁啊，因為今堂咧正常嚟講，我講唔晒兩篇文，我逐篇逐篇講，所以我今堂會講咗記描書先，下堂講論説嘅。OK，咁啊，記描書嘅部分咧，呢個綱目咧係你温書用，但係喺温書之前咧，你幫我睇咗後面嗰版先啊，36頁。好一樣啊，呢一版1分鐘時間，幫我睇一睇先啊。
好嗱，咁啊，無論你係新同學定係舊同學都好，呢一 part 你應該都會有得着嘅。原因係啲乜咧？就係我係詳細咁樣同你講咗咩叫記描書噶啦。咁第一樣嘢間住先，就係記序，係記描書嘅第一個部分啦，好自然地。OK，咁啊個關鍵係啲乜咧？就係佢側重呈現嘅係一個過程。咁咩叫做過程咧？就係講緊時間發生嘅一個情節，時間流逝下嘅情節嚟嘅。OK，好啦，咁然後咧，下一部分描寫嘅部分咧，就係着重呈現喺一個空間。固定嘅空間啦，OK，固定空間入面嘅一個感受，唔係感受係觀察先啱。OK，咁多數都係嘅，即係我比較易舉嘅例子係咩咧？記敘文咧，你通常就當自己好似睇緊電影咁，咁啊講咗個古仔俾你聽嘅。OK，咁然後描寫文係咩咧？就好似睇緊幅畫咁嘅，係一個固定咗嘅 picture，同你講啊嗰一件嘢入面有啲咩細節嘅。咁又去到最尾感受我就唔講啦。OK，咁但係呢度咧最重要係啲乜咧？就係你記住啊，記描書點解稱之為記描書？一個原因係咩？就係人類咧係會受呢個感官體驗所影響嘅。咁所以咧寫嘢嗰陣咧。不論你寫記敘又好，描寫又好，你個情感都係好難同呢兩樣嘢分開嘅。OK，咁所以記描書就係呢三樣嘢嘅組合嚟嘅。OK，咁然後你知道咗之後咧，下一個我想你哋知嘅嘢咧，就係間住下面嗰兩樣嘢啦。OK，咁啊就係我哋睇記描書嘅時候咧，分咗做表面內容同埋深層含義咧，就有呢兩樣嘢嘅。OK，下面嗰啲問題咧係我街住你去睇篇文嘅時候要留意嘅。咁如果你知道咗之後咧，咁啊你記住睇文嗰陣咧，第一樣嘢揾起因、經過、結果嘅邏輯線啦。咁然後涉及咗啲乜嘢人景物嘅。OK，咁然後深層含義係啲乜咧？就係你經歷咗件事嘅時候有咩明顯嘅情緒感受。OK，有咩情感色彩嘅字眼你可以揾到嘅。去到最後係咩咧？就係具體嘅現實係點嘅。OK，好啦，咁然後咧最尾就係你要將呢兩樣嘢連結埋一齊嘅。OK，好啦，咁如果你知道晒呢啲嘢嘅時候咧，我就俾呢樣嘢話你知啊。OK，你記住啊，記描書文體入面咧存在嗰兩層脈絡咧，你就係需要理清敘述嘅事件同埋描寫嘅特點，仲有咧就係從文句之中咧推敲翻作者嗰個情感同埋思想嘅。咁啊，基於呢一個玩法咧，我哋又開始第一篇啦。OK，咁啊，幫我打開課堂練習本嘅第一篇文，好，第三頁。嗱，由於篇文比較長啦，咁所以我俾多少少時間你，我俾7分鐘時間你幫我試下揾呢篇文，你自己睇，你自己處理，你會揾到啲乜嘢出嚟嘅？OK，咁記住係通過記敘啦、描寫啦同埋抒情三個方向去拆篇文嘅。好，咁我05分就會同你哋講呢篇文噶啦。
好，最後1分鐘。嗱，咁因為咧，新同學你睇篇文嗰陣應該好棘㗎啦。咁但係舊同學，如果你有留意到我以前教你嗰啲嘢，就係千祈唔好俾佢啲修辭同埋文筆影響咗你個理解嘅。原因係啲乜咧？你如果抽到重點出嚟咧，你可以幫我寫低先嘅。咁啊，佢其實寫咗幾樣嘢嘅啫。第一樣嘢記咗啲乜咧？你可以喺左上角幫我寫低嘅。OK，記嘅乜咧？就係佢揸車入去遊歷呢個紐約嘅一個過程嘅。好啊，咁啊，因為我同你講記敘同埋描寫會夾住佢噶啦，咁所以咧佢描寫嘅時候咧，好自然地佢都係描寫緊紐約嘅。咁但係咧，佢描寫紐約嘅部分咧，分咗做3個部分嘅。第一個部分係咩咧？就係佢揸車入緊紐約嘅時候。咁所以咧，第一個部分咧係嗰個交通狀況。OK，咁當交通狀況講完啦，佢揸到部車入去啦，咁好自然地佢拍低咗啦，拍低咗落車就開始行啦。OK，咁所以咧佢接到落去就同你講街道上面佢見到啲乜啦。OK，咁當佢街道行完啦，佢就要去到佢個目的地啦，就係佢嗰個帝國大廈啦。OK，咁啊嗰個高樓大廈啦。咁啊，你會見到咧，如果你透過呢種梳理方式咧，你係會揾到佢中間現實內容嘅嗰種邏輯嘅，而撇除咗所有影響你去理解篇文嘅修辭、影響篇文嘅典故、影響篇文嘅文筆，其實你係好易地抽到呢3嚿嘢出嚟嘅。OK，咁當你抽完呢3嚿嘢，去到最尾我就問你啦，啊，到底佢抒情書嘅部分係啲乜咧？我哋諗一諗。作家係咩人？OK，即係你唔知佢咩人都唔緊要，佢用中文寫啊嘛。OK，佢寫一個華人身份進入咗去美國，美國對佢嚟講係咩地方嚟㗎？OK，係佢嘅異鄉嚟嘅，即係唔係佢自己本身住嗰個地方、生活嗰個地方嚟嘅。OK，咁當我哋一見到異鄉嘅時候，佢觸動佢嘅嘢係咩呢？就係我去到一個唔熟悉嘅地方、陌生嘅地方，我會喚醒嘅嘢係咩呢？就係佢對於故鄉嘅想法啦，OK，咁呢個故鄉嘅想法情感呢，我未開始同你講係咩情感住嘅，但係呢，我哋正常嚟講呢，要梳理到出嚟嘅嘢呢，係呢幾嚿嘢先。你睇篇文嘅時候 skip 晒所有影響你判斷嘅嘢呢，你正常嚟講記描書，你會揾到呢篇文就係圍繞住呢幾嚿嘢寫出嚟嘅。OK，咁當你揾到呢幾嚿嘢寫出嚟啦，未完嘅，咁我哋開始睇下筆記嘅部分啦，因為筆記呢，我有教你一啲重點嘅，咁啊幫我打開呢個第48頁。好啊嘛，一樣拎起支筆同我揀啦。嗱，我哋去處理篇文嗰陣咧，你要有一個解構嘅意識嘅。OK，咩叫做解構嘅意識咧？就係唔好片面咁樣去閱讀文字。OK，係要梳理呢啲文字同埋段落之間嘅關係嘅。OK，好啊，咁啊，然後當你梳理完之後咧，我哋要睇文嘅時候，關鍵係啲乜咧？就係判斷每一段嘅概要係啲乜先。OK，咁啊，概要指緊嘢咧，係寫作主體加寫作內容嘅範疇。OK，咁然後當你揾完概要之後咧，我哋下一步咧就係要揾住呢啲概要之間有啲咩聯繫嘅，咁啊內容上面有啲乜嘢呼應相通嘅地方啦。去到最後咧，就係當我哋揾晒呢啲嘢咧，你就會見到篇文呈現嘅核心係啲乜啦，就係仲呈現咗啲咩感受俾你咧？就係一個華人進入到去美國，佢一個陌生嘅地方，有啲咩感受嘅？OK，一個異鄉人進入咗個異鄉。會有啲咩感受？OK，當我哋建構完之後咧，就可以即係當你揾齊晒呢3樣嘢嘅時候咧，你就會建構到嗰個脈絡㗎啦。OK，就係我啱啱同你哋強調嗰個為篇文確立咗個主軸。OK，咁而呢個主軸咧，你會見到記描書同論説有啲分別嘅，咁所以我哋咧針對住記描書嘅部分咧，最關鍵要揾到嘅咧就係呢個部分。OK，當你揾到呢個部分嘅時候咧，正常嚟講你都唔會吹得差去邊㗎啦。OK，因為我啱啱寫咗紐約嘅交通狀況啦、街道啦，同埋上到個樓頂睇到嘅嘢啦，咁好自然地，當你揾齊呢啲嘢嘅時候，你就會知篇文聚焦呈現緊個核心係啲乜嘅。OK，好啊，咁啊，當你揾完呢樣嘢之後咧，我哋就要開始細分個內容啦。OK，咁啊，因為咧概要
完成咗之後咧，你就要揾翻篇文入面嘅細節嘅。咁啊，由於細節有好多，所以我做題目嗰陣會逐樣同你哋拆。但係你要知道咧，我哋要恰當咁樣將嗰個表面內容咧去做一個提煉嘅，OK，推敲篇文嗰個心意嘅。好啦，咁啊，記描書係用情節同埋特點去做個總結啦。咁啊，論説文咧係用例子同埋説明去做個總結嘅。咁啊，去到最後咧，呢度咧我哋就要揾一啲冇辦法喺篇文直接揾到嘅內容，就叫做心意啦。OK，咁啊，關鍵信息咧係指緊啲乜咧？就係指緊內容入面最主要表達嘅一個信息嘅。咁啊，最判斷嘅準則係啲乜咧？就係切唔切合到條題目嘅。咁所以呢個咧就我哋處理文本嘅時候最關鍵要留意嘅嘢啦。OK，就係用個題目街住你去 get 篇文嘅。咁好啦，咁然後講晒呢度之後咧，你就記住啊，確立個主旨係啲乜咧？就係你記住題材咧係用自我同埋用人去做中心衡量嘅。我上期講咗，咁所以呢期我唔特登講啦。去到後面咧就係同你講，你推敲立意嘅時候咧，要按照住文本嘅線索同埋題材去推敲立意嘅。OK，咁啊包括啲乜咧？兩樣嘢，第一樣嘢係佢點樣看待佢寫作嘅內容，第二樣嘢係佢體現咗啲乜嘢生命嘅規律同埋真理嘅。OK，好啦，咁啊，當我哋寫晒呢樣嘢之後咧，你哋睇完啱啱嗰篇文啦，你覺得佢點樣看待佢寫緊嘅內容，同埋佢寫作嘅內容入面體現咗啲乜嘢生命規律同真理咧？咁我哋一齊望一望啦。OK，咁啊，去到後面嗰版課堂練習本第7頁。OK，好啦，咁啊，由於咧呢度咧係我以前俾你嘅一個 concept 嚟嘅，咁啊時間關係啦，我就講唔晒所有 concept 嘅。咁呢個 concept 嘅部分喺邊咧？你記幫我 mark 低咗先，就係溫書嘅時候咧喺第40頁嘅。OK，呢個地方40頁嘅呢個咧係你總結溫睇篇文嘅時候要留意嘅嘢。咁我呢度咧就唔特登再講解啦，我哋直接開始進入呢個部分啦。咁所以咧，我哋揾到呢個地方之後咧，你要幫我寫低咗篇文嘅大基調係啲乜先嘅。咁啊，幫我寫呢個地方啦。好嗱，咁啊，我俾少少時間你哋幫我寫先啦。咁同時寫嘅過程中咧，要留意就係拆篇文嘅嗰陣咧，你理解嗰陣咧，要揾到呢4嚿嘢先要揾齊嘅。OK，好咁啊，有啲咩特別嘅地方啊？第一樣嘢就係佢咧情感嘅對象呢個咧係表面嘅。OK，咁啊，作者嘅故鄉咧係深層嘅。好嗱，咁然後佢觸動情感嘅線索包括啲乜咧？就喺紐約街頭見到嘅嘢啦，同埋喺呢個帝國大廈俯瞰呢個紐約城市面貌嘅時候，係佢觸動情感嘅兩個主要線索嚟嘅。OK，好啊，咁啊，確切嘅情感字眼咧，呢個就係你可以喺篇文度間翻啦，或者你直接寫個重點都得啦。咁第一樣嘢係咩咧？就係佢話自己係兩個寂寞嚟嘅，即係佢唔係自己一個獨遊啦，佢有個伴侶嘅。OK，咁尤其是係啲乜咧？佢就話我哋要一齊飛翻中國嘅。OK，跟住最尾就係佢話自己係一個飛唔起嘅望鄉尺嚟嘅。咁你會見到呢3個重要嘅情感字眼，你如果揾到嘅話咧，你就會出到嗰個深層含義啊。個深層含義係咩咧？就係講緊佢咧個人身處於異鄉，對於呢個異地嘅環境同埋文化咧係覺得好新奇同埋震撼嘅。但係同時地咧，因為佢唔係屬於嗰度啊嘛，OK，咁所以咧佢就會感到寂寞，就化成咗佢對故鄉嘅思念嘅。OK，因為佢話佢翻唔到去。好，呢個咧就係成篇文我哋確立咗佢成個文章寫作嘅本意，就係希望透過話你知佢去到紐約睇到啲乜，抒發翻俾你聽佢呢個人懷念故鄉嘅一個經歷，一個過程嘅。嗱，咁所以你會見到咧，我教你哋嘅過程咧，策文咧其實係一個好有 step、好有步驟嘅嘢嚟嘅，而唔係話你睇得明就睇得明，睇唔明就睇唔明嘅。你肯去揾咧，就一定揾到呢啲嘢出嚟嘅。而我都一再強調咗好多次俾你聽啲乜咧，就係所有嘅修辭、所有嘅文筆、所有嘅字眼，你睇唔明咧，係唔影響你抽翻篇文嘅重點出嚟嘅。OK，佢只會影響你啲乜咧？就係你答題嘅時候拎分係拎4分、3分、2分嘅啫。但係你對篇文嘅理解咧，係至少一定有分先嘅。OK，好啊，咁啊，當我哋 get 晒呢啲嘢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幫我睇下一部分啦。我哋需要化繁為簡啦。嗱，我其實如果你第一點呢樣嘢你揾齊晒嘅之後咧，後面嘅所有嘢其實你都會 get 係做緊啲乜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去到化繁為簡嘅部分咧，我就可以快少少講俾你聽啦。OK，咁啊
化繁為簡個核心係啲乜咧？係要求你將字詞句段逐樣拆解啦，揾翻啲重點出嚟嘅。OK，咁所以咧，我哋去揾個重點嘅時候咧，你要留意到咧，第一個大重點係咩咧？個主題啱啱我哋寫咗嘅就係佢喺紐約市入面觀光嘅一個歷程嘅。OK，好，咁然後第二樣嘢係咩咧？就係佢嗰個背景係講緊佢係一個中國人嚟嘅。OK，咁啊，佢喺紐約入面咧逗留咗成日，咁啊感受緊市區嗰個繁華同埋熱鬧嘅。OK，跟住再接到落去啦，我哋揾到嘅第三樣嘢係咩咧？就係個對象上面咧，佢係包括喺紐約嘅街頭見到啲乜啦，同埋帝國大廈嘅景色，仲有最後就係佢寫俾你聽佢個故鄉係點嘅。OK，嗱咁然後咧講埋去到最後咧，就係佢內容上面有咩特點咧？就係紐約咧係一個非常之熱鬧、節奏急促嘅地方嚟嘅。OK，咁但係啲人咧行嚟行去咧，你會發現佢哋好冷漠嘅。OK，你去到帝國大廈望住紐約嘅時候咧，就發現佢更加宏偉同埋壯麗嘅。咁點解咧？就係佢全世界最繁榮嘅城市啊嘛。OK，好啦，咁當我哋揾齊晒呢啲嘢嘅時候咧，我哋其實篇文已經查完㗎啦。OK，我就想同你講，嚟到呢個環節咧，你對篇文嘅梳理係已經冇問題，你可以進入去到答題目嘅部分嘅。咁但係你如何去實現到呢樣嘢咧？就係我之前同你哋教過好多次睇文嘅時候需要留意嘅重點嚟嘅。OK，我啱啱咧都係發現到有啲同學你都係由第一段開始就皺眉頭皺到最尾個頁嘅。OK，咁但係我呢度想同你講就係，我特登揀一個好典型、超級經典、超級出名嘅一個記描書作家，即係余光中咧，基本上喺記描書呢個部分咧，佢係 top tiers 嚟㗎啦。OK，咁佢咧就係寫到你完全睇唔明佢講乜咁滯嘅。咁但係即使係一個咁複雜、咁難嘅文章都好，其實你都可以 gen 到呢啲嘢出嚟嘅。只要你唔俾佢啲修辭，你唔俾佢嗰啲文筆影響咗你，你選擇去揾翻個現實，佢寫緊啲乜，你就會梳理到呢一 part 出嚟嘅。OK，咁但係同樣地啦，由於我哋需要拆解個作者佢嘅用意啊嘛，係咪？咁所以我哋揾晒呢啲現實內容之後，要去翻梳理佢嘅細節嘅。OK，咁但係呢樣嘢處理完之前咧，為咗令你哋對篇文有更加清晰嘅理解咧，你可以幫我下一 part 影相又得，抄都得嘅。OK，咁幫我睇後面嗰版啦。OK，咁寫完呢兩個你要幫我寫嘅，後面嗰 part 你可以選擇影相，咁幫我寫完呢度先啦。因為呢度咧係你對篇文嘅奠定咗個理解係啱嘅先嘅。OK，咁所以呢兩 part 你幫我寫咗先，後面嗰 part 你可以影相嘅，純粹我俾你課知道個段落有啲乜嘢重點喺入面。OK，我幫你畫翻嗰條脈絡出嚟先。我每期都係咁，我有好多嘢想教你哋嘅，但係我知你哋寫嘢咧都算快㗎，但係冇辦法。好 OK 嗱，幫我睇後面呢個啦，你可以幫我影相影低佢嘅。OK，篇文咧係有13段。OK，每一段咧嗰個重點咧，我就幫你抽咗出嚟嘅。咁我希望你哋自己做到呢樣嘢啦。咁假設你做唔到都唔緊要嘅，我同你哋講一次啊。OK，第一段佢寫咗啲乜咧？就係寫佢揸車去紐約。OK，咁然後第二段係咩咧？就話你知紐約嘅路面狀況係非常之繁忙嘅，非常之急促嘅。咁第三段係做咗啲咩咧？就話你知佢駛入咗嗰個隧道之後咧，喺個隧道入面咧，覺得好壓抑同埋好唔舒服嘅。OK，咁當呢一個環節完成咗啦，佢就終於進入到去個市區啦。咁市區第一樣嘢見到啲乜咧？就係發現紐約啊嘛，係咪水泥同埋玻璃形成嘅一個山脈？咁即係嗰啲建築喺兩邊並排並列咁樣俾你見到嘅。OK，咁然後當佢入到去之後落車喺呢個市區度行啦，你會發現市區入面乜人都有嘅。OK，見到啲人咧，發現係非常之匆忙啦、擁擠啦。OK，市人咧係非常之彷徨嘅。OK，因為啲人係咁逼住你行，你唔知自己要行去邊嘅。OK，咁去到最後咧，第七段咧，佢就話你知咧，佢行喺個街頭上面咧，係又感到興奮，但係又感到陌生嘅一個複雜嘅情緒嚟嘅。OK，跟住去到第八段咧，佢就話你知佢登上去，即係搭電嗰個升降機上去帝國大廈天台嘅嗰個過程。跟住去到後面咧，第九段去到13段都係寫緊嗰個景觀㗎。OK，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就係望嗰個景觀啦。咁然後咧就行去另一邊啦。幻想即係呢樣嘢咧，其實我相信你哋都好有同感嘅，即係你去新啲高嘅地方就會開始 FF 啊。如果你跌落去會點嘅？OK，即係去101又好啦，跟住去澳門嗰個又好啦。其實你哋去到高嘅地方就會開始諗如果我跌落去會點咧？OK，跟住之後咧，其實個作者同你哋一樣嘅嘛，佢都係人嚟嘅。OK，咁然後咧佢就開始抒情啦。OK，咁抒情嘅嘢係咩咧？就係話佢想變做個燕子翻去中國嘅一個願望嘅。咁然後去到最後咧，就係開始諗翻佢當刻喺紐約入面嗰個發展歷史，然後透過呢個發展歷史咧，講翻我呢個中國人咧，對於呢個地方咧係抒發翻對於中國嘅鄉愁嘅。
OK，好啊，咁你會見到咧，成 part 咧1至13段嘅重點咧，我幫你 gen 晒出嚟。你會見到一條好清晰嘅脈絡嘅。嗰條脈絡係啲乜？就係佢一個遊歷嘅現實過程，由朝頭早去到黃昏，佢經歷咗啲乜嘅一個過程。咁所以咧呢度咧，我希望你哋幫我抄嘅嘢咧，唔係呢上面呢 part 嘅，係呢個寫作脈絡。OK，個寫作脈絡係咩咧？就係話佢揸車進入去個城市，逐步進入去到市區。OK，寫翻喺個市區入面走動嘅所見所聞，跟住最後咧係登上個帝國大廈觀景，然後抒發佢喺異鄉遊歷所觸動嘅鄉愁，就係呢篇文嗰個寫作脈絡啦。OK，咁如果你哋睇文嘅時候有辦法自己 gen 到呢嚿嘢出嚟咧，就係一個合適嘅拆解文本思維嚟嘅。OK，咁假設如果你啱啱睇嘅時候，你都仲棘喺頭三段咧，就係一個白痴嘅行為嚟嘅。OK，佢頭三段無限咁多個比喻，無限咁多個修辭。個關鍵都係想呈現俾你聽，佢揸車入紐約嗰陣係非常之複雜、繁忙、緊張嘅一個過程嚟嘅啫。OK，咁所以呢一句你幫我抄低佢啦。嗱，呢一句咧就係你哋睇文嘅時候一個最終目的嚟嘅。當你梳理到呢樣嘢咧，你成篇文都明佢講緊乜噶啦。好啦，咁啊好自然地啦，你睇文嗰陣咧係會有題目街住你一齊去睇篇文嘅。咁所以如果你呢個寫完咧，可以幫我試下睇第一題啦。好嗱，寫完呢一 part 嘅同學咧，你就幫我睇下第一題，我問咗你啲乜啦？好嗱，時間關係咧，內容大意我唔使你哋寫嘅，但係幫我試下分段啦。分段至少要分啱啦，大家即係內容大意唔使你哋寫，但係分段幫我分啱佢啊。好，我俾2分鐘時間你幫我分啊。咁其實咧，你哋如果偷雞啲嘅話咧，可以睇翻前面啱啱影咗嗰張相咧，你都會分到個段落嘅。OK，呢個咧就係幫你哋加快進度。咁但係當然地你自己去分都分到嘅。係1至3我幫你哋分咗啦，咁所以接落去嗰啲唔算好難。
OK 嗱，咁然後橫線嘅內容大意咧，你唔使做嘅個原因係點啊？就係佢已經甚少出㗎啦，純粹我呢一題咧係課考你哋結構上面嘅，咁所以你可以幫我對一對自己啱唔啱先啊？分段上面，OK，咁啊4至7、8至10，跟住11至13嘅。好嗱，咁啊，我想同你哋講咧，你都可以參考下，因為呢個咧係我自己處理篇文嘅時候，我會點樣做嘅。咁所以你會見到我分開咗做表中心嘅。咁啊，表係啲乜咧？就係講緊佢揸入去紐約係第一分，第二分係啲乜咧？就係講出紐約咧係非常之複雜同埋急促嘅。咁又去到最尾係啲乜咧？就係抒發跟佢揸車嘅時候好緊張同埋好壓迫嘅感受。咁如果你去寫龍第二嘅時候，你寫到呢三嚿嘢就一定攞滿分嘅。OK，原因係啲乜？就係透過個表層帶出個重點，而佢係抒發。就住呢個重點去抒發情感嘅。咁同樣地啦，我哋睇埋最尾嗰格係啲乜咧？就係呢度嘅。OK，咁就係話咧，佢同個伴侶傾偈，仲有紐約黃昏嘅嗰個景色，帶出咧佢想變做燕子同埋變做呢個望鄉石嘅一個幻想。咁啊，抒發啲乜咧？就係對於故鄉嘅一個思念。OK，同埋翻唔到故鄉嘅愁緒。OK，咁所以呢度咧，我哋就齊㗎啦。咁啊，成個結構咧，篇文我透過呢個內容大表咧，你就會知道佢嘅玩法嘅。咁但係當然你啦，呢樣嘢咧，其實就唔係我今堂教嗰個最大重點，因為我話要教你哋捉細節同埋具體嘅表達啊嘛，係咪？咁所以咧，捉細節同具體嘅表達，第一樣嘢可以點玩咧？就係後面嗰題啦。幫我睇第二題。OK，好嗱，咁啊，第二題咧，呢個就係開始進入去到細節嘅環節啦，就係我開始教你哋啊，針對住 DSE 嘅題目，針對住閱讀理解嘅題目，你應該要點做嘅。咁啊，I 嗰題咧，你哋自己幫我做咗先啦，因為咧呢個咧係我唔教得你哋嘅，你哋一定要自己識答嘅。OK，咁啊，幫我試下揀睇下你哋揀得啱唔啱先啦。我俾多30秒你哋揀，正常嚟講應該好快揀完嘅。好嗱，咁啊，好快地咧，你應該會見到佢寫嘅係城市同城市啦。咁但係問題咧，篇文呢個係個主角啊嘛，係咪？咁呢啲咧係次要嘅，次要嘅。咁啊，所以咧呢一樣嘢咧係襯托線。OK，咁然後你會見到佢用咗好多暗語嘅，咁所以比喻都會有嘅。咁啊，答案好自然地係 B 啦。OK，我呢個咧唔相信咧唔算好難嘅。咁如果有人揀咗對比咧，但係你冇諗清楚篇文個主角係邊個，你先會答錯嘅。OK，好啊。咁然後咧，我哋落去啦，就問你呢個紐約嘅交通有咩特點嘅？OK，咁啊，大家我哋就要開始就住啲細節去思考啦。咁第一樣嘢就係蜘蛛食蟻獸，千枝章魚。OK，好，咁啊，蜘蛛咧有啲咩特別㗎？啊，無論係蜘蛛又好，千張嘅章魚都好啦，千支嘅章魚都好啦。OK，佢個關鍵係啲乜咧？就係佢哋全部都係複雜嘅一個展現嚟嘅。啊，蜘蛛有咩咁複雜咧？就係話個蜘蛛網好複雜啊。OK，咁然後咧呢一個咧，但係佢嘅腳咧係非常之多嘅。OK，咁由食蟻獸係啲乜咧？就係好扯嘅。OK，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啦。咩叫做針對個細節去思考咧？就係你要基於佢比喻嘅嗰嚿嘢去諗翻嗰嚿嘢有啲咩特點。咁啊，我想同你哋講咧，嗱答嘅時候其實係冇咁複雜嘅。原因係啲乜咧？就係你睇翻去佢篇文度，就係話你知揸車嘅時候非常之緊張、非常之複雜嘅路面情況。咁所以個答案咧，你應該寫到啲乜咧？我唔使你成個幫我寫晒嘅，但係幫我抽啲重點出嚟啊。OK，咁啊呢度佢係根據個動物嘅習性咧，去比喻紐約道路咧係非常之複雜，同埋路面情況係好急促嘅。咁呢個就係答呢一題嘅最大重點。OK，咁然後其次係啲乜咧？佢就比喻俾你聽啊，喺台北同埋華盛頓揸車咧係舒服過喺紐約嘅非常之混亂嘅狀態嘅。OK，咁所以咧我哋去答呢一題嘅時候就要執住啲細節開始寫嘅。咁但係呢樣嘢咧，我冇要求你好仔細咁樣講蜘蛛啦、食蟻獸同埋千枝章魚佢嘅特點嘅。你就算講唔到都冇所謂。但係你要講到嘅嘢係咩咧？就係我哋可以抽到出嚟嘅重點呢啲嘢，呢啲嘢。呢啲嘢係你可以寫到出嚟嘅，咁呢個就係我答題目嘅時候要見到你哋答案入面有嘅嘢，因為呢樣嘢咧係你需要自己寫出嚟嘅，冇得抄嘅。OK，咁呢啲嘢咧就係分析，捉住啲細節去諗嘅一個過程啦。好嗱，咁啊順帶啦，因為咧問完你一次比喻都未夠嘅，我哋睇埋後面啦。OK，咁啊下面嗰題你哋會點答啦？
你唔使成個答案抄晒嘅，但係你要捉到啲 keywords，你就會至少拎到2分噶啦。好，咁啊，如果寫完嘅同學，你幫我諗下一題啦。第三題你會點樣去處理嘅？嗱，咁我提提你哋第三題相對嚟講算送分噶，因為咧佢篇文入面都幾強調嗰個比喻嗰樣嘢嘅，考古啊嘛。好嗱，咁然後咧呢一個部分，如果你代入到嘅話咧，你假設我當你哋搭緊的士啦，個的士路咧嗰個電台咧係播緊嘣嘣嘣嘣嗰啲聲嘅，咁好自然地你坐喺入面，你都會非常之緊張，非常之燥嘅。OK，咁所以咧呢度咧佢就話你知咧個行車節奏咧係敲打樂嚟嘅。OK，點解咧？就係因為敲打樂敲個鼓嘅時候咧係急速同埋會令人震撼嘅。OK，咁啊佢篇文入面嘅線索係啲乜咧？就講緊佢係漸漸加緊同埋加快嘅一個快板。OK，加強嘅快板。咁啊，呢一個敲打樂咧，係令佢差啲要震到個即係sorry精神病、心臟病出嚟嘅。OK，咁所以呢度咧，佢其實話你知啲咩咧？就係講緊兩樣嘢係一樣嘅，即係紐約啲車咧都係非常之鋤嘅，好似個敲打樂敲落你個心頭上面一樣嘅。OK，咁我呢題咧，即係呢兩題就問完你哋手法上面嘅處理啦。咁但係我想同你講咧，就係呢兩題係一啲 basic 題目嚟嘅。呢度總共有幾多分？sorry，計唔到添。OK，13唔係，sorry，9分。OK，咁咧呢度9分咧，你至少應該要拎到7分嘅。OK，咁所以我要同你哋講咧，呢兩個咧都係捉住一啲手法嘅細節去做推敲、去做思考嘅過程嚟嘅啫，唔算好難嘅。咁啊，我哋去到筆記嘅度，我有啲嘢要同你哋講啦。OK，咁啊，幫我打翻開筆記啦。好，咁啊，筆記嘅第50頁。好嗱，咁啊，我啱啱咧就同你哋講咗審題上面要注意嘅嘢啦，咁所以你會見到有基礎審題呢 part 嘅，咁啊，我唔會特登詳細講啦，我哋講嘅嘢咧係喺收窄思考呢部分，OK，啊，審題嘅關鍵係在於啲咩咧？令你自己可以根據個設題嘅指引同埋線索咧，恰當同埋準確咁樣去理解篇文嘅，OK，以免因為太多解讀空間咧，你就解讀錯咗嘅，OK。好啊，咁所以咧，你冇必要確立一個處理題目嘅意識係咩咧？就係用題目作為你理解同作答嘅主軸同根據嘅，OK。咁所以咧，題目嘅線索咧，其實係比篇文嘅線索更加重要嘅。呢兩個係大關鍵嚟嘅，OK。咁你衡量兩樣嘢嗰陣咧，應該要以題目先於文本嘅。OK，呢個係題目處理上面要留意嘅嘢。咁然後其次係啲乜咧？就係考評嘅內容啦。咁啊，我哋去答題目嗰陣咧，要注意翻咧，佢係向住結構啦、文意啦，定係手法邊一個方向去問你嘅。點解咧？就係因為呢樣嘢咧，會影響咗你構思答案時嘅一個思路嘅。OK。咁所以好似我啱啱教你嗰兩題咁樣咧，佢係以手法為主嘅。咁所以咧個重點就係啲乜咧？你要講翻佢點樣用個手法，同埋佢個中個用意嘅。咁假設如果係問結構嘅，好似第一題咁樣，你就要講翻篇文結構上面個關係同埋段落嘅作用嘅。咁假設如果係問你文意嘅話咧，就係要你將表面同埋深意咧去做一個整合處理同分析推敲嘅。咁所以即刻就嚟啦，我哋咧就去試下呢個文意類嘅短答題嘅。OK，咁啊，去睇翻呢個課堂練習本後面嗰題啦。呢一類咧，我係要求你哋咧拎到80分嘅，OK，咁所以咧8分入面你至少要拎到6分，其實6分都好似未80嘅，但係你8分入面至少要拎6分。咁啊，我俾5分鐘時間你哋幫我試下做啦。嗱，呢啲係低能題目嚟嘅，點解咧？就係個步驟係冇變化嘅，永遠都係咁嘅。只要你間齊晒啲重點，你開始做複述，你就會啱噶啦。OK，咁啊，你哋試下啦。紐約有啲咩特色咧？
嗱，如果你好快地，你就會見到片段入面咧，有同你講到啊，保險員啦，咁啊，售貨員啦，歐洲嘅外交官啦，印度嘅代表啦，銀髮嘅貴婦人啦，咁啊，雌雄不變嘅格林尼治村民啦，啊，衣着不羈嘅學生啦，咁啊，然後有黑人啦，跟住有北歐嘅後裔啦，有拉丁移民啦，咁好自然地紐約個特色係咩咧？就你 boss 又寫啦，你唔好寫人多嚇，人多咧冚你啦嘛，人多佢唔使咁特登同你講咩國籍嘅。第二樣嘢提你就係呢啲答案咧，你用低能字眼都會拎到分嘅。你唔好諗住自己要構思一個驚天地泣鬼神嘅情語係冇用嘅呢件事。OK，其實紐約同香港好似嘅，咁所以香港有啲咩特色，紐約都會有。嗱，咁然後因為我教過你啦，呢一類題目咧係文意類嘅表格題，咁啊佢考你嘅大關鍵係咩咧？係複述嗰個能力。咁所以如果新同學或者你唔熟做呢啲題目嘅同學，你幫我喺上面寫低複述啦。複述個過程咧就係要抽重點，然後諗你嘅文字去做概括嘅。嗱，而咧第一嗰個片段，我幫你抽咗個重點啦，就係好多唔同國籍嘅人啦。咁然後第二嗰個片段嘅重點係咩咧？就係講緊喺條街度咧，要逼住人都俾人逼嘅。OK，咁然後咧就係推住前浪都俾後浪所推動嘅。咁你諗一諗喺條街度啊，前後推，前後推，前後推，係做緊啲乜咧？OK，咁啊紐約到底有啲咩特色咧？好啦，跟住去到最後咧，就係下面呢個地方啦。你會見到咧有興奮啦。有震撼啦，咁同時地都有一個凄涼嘅，咁啊興奮同埋震撼係一個正面嘅嘢啦，咁然後咧凄涼係一個負面嘅嘢嚟嘅，咁你諗一諗，如果一個人既有正面又有負面，你應該用一個咩字眼去描述佢嗰個感受啦？OK，咁所以當我 gen 晒呢啲重點俾你咧，你係要拎6分係唔難嘅，咁所以我哋一齊試下對答案啦，大家睇一睇你拎到幾多分啊？O.K. 嗱，咁啊，第一 part 咧，呢個多元文化或者文化匯聚咧，其實你講到同意都得㗎。咁如果你唔知自己啱唔啱，你一陣可以出嚟問我嘅。咁但係其實你講到佢好多人種、好多國籍、好多唔同人溝埋一齊都係得嘅。O.K. 但係因為限制咗4個字啊。咁啊，如果你哋有唔明即係唔 sure 嘅嘢，你可以照出嚟問我嘅。O.K. 好啦，咁然後點解佢陌生疏離咧？呢個咧你就要打粒星星啦。個原因係啲乜咧？就係講緊佢咧冇見到一個同類啊。O.K. 咁啊，感受係需要做一個深層次嘅推敲啦，呢度。O.K. 因為啲人出出入入、出出入入都好，佢都見唔到自己一個同鄉或者同類嘅。O.K. 咁所以佢係感到陌生疏離嘅。好啦，咁然後下面嗰 part 啊，就係紐約街頭有咩特色咧？就係非常之熱鬧、非常之擁擠嘅。咁其次係啲乜咧？就講緊啲人着衫咧係乜嘢 style 都有嘅。咁所以如果你哋寫到呢個咧，都係可以嘅。但係我相信大部分人你都係寫得第一個噶啦。O.K. 好嗱，暫時嚟講，如果你係拎到多過4分咧，係非常之理想嘅。即係如果感受呢個你中唔中，但係上面呢兩個歸納你都中咧，就係一個好嘅表現嚟嘅。咁由我哋去到最後啦，就係咧話佢既興奮又凄涼啊嘛。OK，既興奮又凄涼一定係矛盾噶啦。OK，因為兩樣嘢都有。啊，你可以寫百感交集啦、悲喜交集啦，或者係矛盾都得嘅。OK，都係表現咗呢個意思嘅。咁啊，然後如果你哋講心情複雜咧，係得1分嘅。點解咧？因為複雜咧係表現唔到加同埋減合埋一齊嗰樣嘢嘅。OK，好嗱咁啊，所以咧呢一個表格題咧，我哋就完成咗啦。咁然後咧 MC 咧唔係我今堂最重要嗰樣嘢，所以我就唔講咁多。我哋咧去到下一部分。咁啊，你幫我打開咗筆記先。筆記下面呢個部分咧，你會見到啦，考評嘅形式咧係會影響咗你答案嘅一個表達方式嘅。OK，正如果啱啱嗰題。表格題，我轉做長題目問你會點樣問呢？你就會發現佢係3分加3分嘅。OK，
好嗱，咁啊，然後咧呢度咧你要記住形式上面嘅要求同埋陷阱嘅。咁啊，選擇題咧係需要細心檢驗啊。咁我今堂唔考你哋細心檢驗啦。OK。哦，短答題咧係限制嗰個字數俾你要準確字眼嘅。表格題係咩咧？係要求你符合個要求去做歸納嘅。咁由長題目係咩咧？係要有個清晰邏輯嘅。咁所以我哋就嚟到呢個長題目嘅部分啦。咩叫做清晰邏輯咧？就係幫我睇呢個課堂練習本嘅第六題。好嗱，咁啊喺呢一題入面咧，你要幫我諗一諗。第七段寫呢一句寂寞嘅人係邊個先？佢話兩個寂寞。好，呢一分你要幫我拎咗佢先啊，咁咪送俾你咁滯嘅，咁所以你試下幫我填呢一分，你應該拎啲乜啦？啊，成篇文都得一條友，嗰兩個寂寞到底係邊兩個咧？OK，除咗個作者之外，仲有邊個你先拎到分咧？嗱，考評局佢出題目嘅時候咧，都會咁樣去玩你哋嘅，但係其實咧，佢有啲題目咧係需要你自己認真諗完咧，就會答到嘅嘢嚟嘅，而佢唔係好難嘅，但係好多人你都會轉牛角尖嘅。咁所以呢一題咧，你可以幫我填咗先嘅。佢個答案係咩咧？就係呢個。作者同埋佢嗰個旅遊嘅伴侶嘅遊伴，OK，咁啊，你唔一定要講係男人定女人添嘅，OK，總之個關鍵係乜咧？就係你要講到係個作者同埋佢個 friend 或者同佢一齊去旅行嘅嗰個人，咁兩個寂寞啦，OK，咁但係咧，因為呢一題難嘅地方咧係長題目啊嘛，係咪？咁所以我要同你哋講長題目有啲咩咁特別啦。好嗱，咁我哋一齊睇，你會見到紐約咧，佢話佢有成千嘅高架橋、水橋同埋陸橋，OK，呢度幫我打粒星星，諗一諗橋嘅特點係咩先？師兄你傾偈好大聲，可唔可以細聲啲？如果唔係你去細房。好嗱，咁啊呢度咧，佢橋嘅特點之後咧，你要諗嘅下一樣嘢係咩咧？就係呢度，冇一座可以溝通到相隔數英寸嘅兩個寂寞。好啊，咁所以我哋如果基於呢兩樣嘢去諗咧，基於呢兩樣嘢去諗咧，我哋就可以諗翻啊寂寞嘅原因係啲乜啦？OK，呢度打粒星星，深層含義。好嗱，咁然後當你哋諗晒呢啲嘢嘅時候咧，你就可以開始咧就住橋嘅特點，跟住去到溝通，跟住去到佢寂寞嘅原因去做思考啦。咁所以成個答嘅過程咧，你首先幫我打粒星星，思考嘅過程係點先？OK，咁啊橋嘅特點咧，我哋會諗到咧，佢就係串連起兩個地方嘅。然後咧下一樣嘢要諗咧，就係講緊佢冇辦法溝通作者同埋佢個遊伴嘅。OK，咁當然我哋出完呢兩樣嘢嘅時候咧，就可以開始寫嗰個原因啦。OK，係乜嘢原因導致到佢冇辦法溝通咧？咁呢樣嘢咧，個原因咧，好自然地就係文化上面嗰個衝突啦。好嗱，咁然後當我哋出咗呢三樣嘢咧，串連兩個地方，咁啊呢兩個地方好自然地，美國同埋咩啊？我俾多最後一次機會，如果你再出聲嘅話，你就去細房。我講真嘅。
好，串連兩個地方係咩咧？就係美國同埋作者自己嗰個內心啦。好，而當我哋得出咗呢三嚿嘢嘅時候咧，你咧就會見到咧成個答案嘅理據同埋個推論邏輯已經出咗嚟。跟住下一步係做啲乜咧？就係你需要有個答題嘅結構啦。OK，而個答題結構咧，我一直以嚟教你哋都係嘅，論點，然後引文，然後解釋嘅。好嗱，咁啊，我哋因為引文佢已經 call 咗俾你啦，咁所以你個引文會變咗做解釋佢到底寫緊啲乜嘅。咁所以當我哋出晒呢啲嘢咧，你就可以寫完之後咧睇一睇出面啦。我唔使你哋寫個答案嘅，但係針對住呢啲題目個處理咧，正常嚟講你應該要出齊呢啲嘢先開始寫呢個答案嘅。咁你哋一齊望出嚟啦。OK，好呢度。嗱，咁啊，第一個大重點係啲乜咧？就係一定要講咗呢個語言同埋文化嘅不通嘅。咁你唔一定要淨係語言或者文化，你是但一個都得嘅。咁然後下一步係啲乜咧？就係要講翻佢喺紐約入面咧見到唔同嘅打扮，但係冇一個同佢一樣嘅。OK，咁所以佢會感到非常之陌生。下一步係啲乜咧？就係佢感到新奇嘅同時咧，就係冇辦法融入到去呢個街道入面嘅。就係講緊啲橋咧係冇辦法串連到作者同埋個紐約嘅連結，就係發現啊，我點都係同呢個地方唔同嘅，咁所以就令到佢感到寂寞啦。OK，咁所以呢啲咧就係我哋去做長題目嘅時候，你需要梳理晒出嚟嘅重點，然後先去落筆嘅。咁你會見到啊，諗嘢嗰陣，單單喺我未教你之前，你望住條題目，你唔知答啲乜嘅。咁但係其實如果你 gen 咗啲重點出嚟，好似我啱啱教你咁樣做咧，呢個地方 gen 啲重點出嚟咧，你就會發現你嗰個長題目其實好多嘢可以寫嘅。OK，即使你寫唔到完全同我一樣都好，你都會諗到好多要解釋嘅地方要去寫出嚟嘅。OK，咁譬如你諗一諗紐約好多座橋，我哋可以解釋咗橋嘅特點先啦。咁第二樣嘢就係冇一座溝通唔到嘅原因係啲乜？最直向嘅就係語言上面溝通唔到，再深入啲嘅就係文化上面溝通唔到，環境上面溝通唔到。咁所以呢啲嘢咧就係我哋答長題目嗰陣你一定要留意嘅地方嚟嘅。OK，好啊，咁啊講完呢樣嘢之後咧，幫我睇埋後面啦，即係呢個筆記嘅第51頁。好嗱，咁我哋處理筆記嘅部分咧，你記住透過上面解構咗俾你聽咧，我哋係要理解到題目背後嘅目的，然後揾到佢評分嘅重點，然後揾完評分嘅重點之後咧，你就要針對住呢個重點咧，展現佢所需要嘅考評能力俾你嘅。OK，而考評能力咧，我以前都同你講過語文基礎啦、判斷區分啦、理解推敲同埋表達解釋嘅。OK，咁呢啲咧就係你需要 train 自己去做到嘅嘢嚟嘅，針對住唔同題目有你需要應用到嘅能力啦。咁但係我啱啱咧希望重點要你哋做嘅嘢係咩咧？就係要去諗個細節。咁你打3粒星星。OK，要拎到高分嘅關鍵係練習更加細膩嘅思維，針對住啲細節去思考，養成嗰個答題嘅慣性嘅。OK，咁針對住題目可以有啲咩諗咧？就係題目入面有啲咩關鍵字眼同埋內容需要解釋嘅。其次係啲乜咧？就係佢處理文本上面有咩要求嘅，包括係表格題處理文本係以複述為主，長題目處理文本係以展述同埋論述為主。跟住去到最尾就係咩咧？你要諗一諗你個答案可以點樣再深一層次去深化嘅。好似啱啱橋嗰條題目，如果你深化到最重點最後嘅話，你應該要講到美國文化同埋作者自己個文化嘅衝突，先至係最重點嗰樣嘢嚟嘅。OK，好啊，咁然後啦，我哋去處理引文嘅時候有啲咩要留意咧？就係你所 call 嘅嗰段內容表面重點係啲乜？OK，其次係啲乜咧？就係有冇辦法喺個重點入面推敲到個深層意思出嚟嘅。最尾就係你有點樣先至可以清晰表達到個深層重點。OK，咁呢個咧就係喺引文上面要處理嘅嘢。咁去到最尾就係兩者結合啦。而兩者結合嘅嘢就係講緊你所揾嘅嘢同條題目嘅嘢係咪互相結合嘅，符唔符合邏輯嘅？咁當我哋檢查晒呢啲嘢嘅時候，你嘅細節完成咗嘅時候，基本上咧過往例子啊，如果跟得足呢一套嘢嘅同學咧，你長題目基本上全部人都係至少2分起跳嘅，即係4分入面。OK，純粹係你嗰個仔細度去到邊，就會影響住你拎上品啦。中上品定係中品嘅啫，OK，但係中品呢個 range 係 firm 咗嘅，OK，好啦，咁啊講完題目之後咧，我哋去到答案嘅部分啦，咁啊幫我睇埋答案嘅部分，我講埋啦，跟住我俾多一題你哋試就可以玩完長題目嘅，OK，好嗱，咁啊呢度咧就係講緊處理完題目同埋文本之後咧，真正落筆嘅時候咧，你需要結合晒兩樣嘢去做思考嘅，OK，令到篇文咧最大程度唔係即係令到你個答案咧最大程度係符合文本意思同埋考評要求嘅，OK，咁所以咧無論條題目點變都好，個思考過程係唔變嘅。OK，你會見到我 mark 埋個思考過程俾你啦。咁第一樣嘢係咩咧？就係揾個設題指引同埋線索。第二樣嘢咧係透過呢個指引同線索咧，
聚焦去篇文度，OK，用條題目去解篇文，跟住咧就係喺篇文度揾到個線索，確立咗你答題嘅時候要引用啲乜，跟住咧再落去咧就要諗翻設題嘅原理，同埋要求你點樣去處理個文本線索嘅。OK，咁最尾咧就係應用翻個答題思維去修飾你嘅答題細節，咁你就會完成咗你答案嘅思考噶啦。OK，好，我哋嚟多次啊。咁啊，打翻開課堂練習本嘅第14頁，第11題。好，幫我做翻我啱啱教你嗰個 step 啊。做呢樣嘢，答題目之前做咗呢個 step 先。好，你幫我做11題，幫我做咗呢個 step 先啦。好嗱，咁由於題目入面已經幫你鎖定咗喺第11段啦，OK，咁然後咧就係講緊呢個對話談及咗呢個墜樓同埋變成現子嘅，咁所以咧你可以喺翻嗰個文本入面 call 翻啦，OK，咁就係喺呢個第11段嘅部分。好，呢度，咁啊，我哋去睇呢一個對話嘅內容嘅時候咧，你就要幫我抽重點嘅，OK，咁所以你會見到啦，就係如果我係一隻燕子。我會飛落去，咁啊丟即係啄人哋嗰頂女帽嚟送俾你啦。咁所以嚟到呢個環節，你就會知道佢個伴侶係女性嚟嘅。OK，咁但係個關鍵係啲乜咧？呢一個其實唔係嗰個對重點嘅，就係佢講完變燕子之後咧，就發現話啊，我變成一隻雌燕子，一齊飛翻去中國。咁佢話唔使護照都唔使旅行嘅，咁然後要翻翻去抗戰前嘅中國嘅。OK，咁然後你會發現啦，最尾就係呢個，再冇可能翻翻去嘅。透過我哋揾到嘅呢個重點，就係佢話變做一隻燕子，佢係一個想像嘅部分嚟嘅。咁然後透過想像完之後咧，佢就開始進入佢抒情嘅部分啦，就係講緊咧呢一個咧係佢嘅願望嚟嘅。OK，咁但係願望綠色筆嘅部分願望完之後咧，你會發現藍色筆嘅部分就係講緊佢個現實係做唔到嘅。OK，當我哋 call 晒呢啲嘢，你抽咗呢段引文嘅重點之後，你就要諗一諗答案入面你應該點去解釋啊？咁答案入面點樣解釋咧？就係因為個設題原理佢已經 set up 咗俾你嘅，就係幫我間低埋喺個題目度啦。OK，當你寫完呢度嘅嘢嘅時候咧，去到最尾呢條長題目咧，你就要諗埋呢兩樣嘢嘅。第一樣嘢咧喺呢度，輸述咗作者咩情感，所以咧佢提醒咗你咧係一個深層含義嘅一個説明嚟嘅。OK，其次係啲乜咧？就係佢題目嘅形式咧係長答題，咁所以咧佢係需要你有結構同埋有邏輯嘅。OK，好啦，咁啊，如果我哋結合晒啱啱我同你做嘅3樣嘢思考完，我哋完成咗呢個思考過程，你就會知道你嘅答案入面至少應該出現3樣嘢嘅。OK，咁一樣幫我打個星星啊！第一樣嘢要出現嘅嘢就係對話內容個重點係啲乜？而對話內容嘅重點咧，你一定會寫到嘅，但係其實係變做燕子飛翻中國。
OK，咁然後第二個部分你引文引完啦，第二個部分你要做啲乜咧？就係針對住細節去做補充說明啊。好嗱，咁啊，你會知道咧，佢現址所討論緊嘅嘢咧，佢話唔使護照都唔使行李啊嘛，係咪？咁所以我哋好自然地現址個特點係咩啊？嗱，人過穿州過省要入境要過境嗰啲嘢就好煩啦。咁但係現址個特點係咩咧？就係自由自在嘅，無拘無束嘅。OK，嗱，咁啊，當我哋完成咗呢一 part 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去到最尾嗰個情感上面嗰個說明啦。情感係啲乜咧？就係佢有個願望，但係實現唔到。咁所以呢個情感到底係啲乜咧？我哋會知道咧，一定係負面嘅。OK，咁所以呢一個負面咧，我哋就諗咗先啦。可以出到嘅字眼包括啲乜咧？遺憾啦、無奈啦，或者係憂愁嘅。OK，咁我哋去處理呢條長題目嘅成個 step，我就幫你完成咗啦。OK，咁呢個就係我所 set up 俾你哋嘅嗰個叫做步驟嘅嘢啦。針對住任何長題目，你都可以做呢樣嘢。你只要按照住呢個步驟逐步逐步做咧，你係一定會講到一啲 marking 入面有嘅嘢嘅。咁而唔係去估個 marking 要寫啲乜。OK，咁當我哋完成咗呢一 part 啦，你寫齊晒呢啲重點啊，點樣 gen 一個 model answer 出嚟咧？點樣 gen 一個理想嘅答案出嚟咧？就係用翻我啱啱教你嗰個結構啦。咁啊，寫完嘅同學一齊望出嚟睇下答呢類題目嘅時候，你要留意啲咩啦？好，嗱，一齊幫我望一望啦。OK，咁啊，第一個大重點係啲咩咧？就係講緊佢想翻去個故鄉嘅，但係翻唔到。咁啊，你會見到啦，引文嘅部分就係 call 翻佢話變做一隻燕子，唔使護照同行李咁樣飛翻中國。咁然後展述上面咧就係要講翻佢係自由自在、無拘無束咁翻去嘅。OK，咁但係個問題係啲乜咧？佢最尾就話你知啊，佢係冇可能翻去嘅。OK，咁啊，即使係自由嘅燕子都翻唔到去啦。咁啊，其實流露咗佢啲咩咧？佢知道自己翻唔到故鄉嘅一個哀愁嘅。OK，呢一個咧就係答呢條題目完整上你拎到最高分嘅答案嚟嘅。OK，咁啊呢樣嘢咧，其實係我去到最後想你哋知咧，唔一定做到完美，但係 step 我就教咗你哋啦。OK，咁啊無論係短答又好，表格又好，定係長答都好，個 step 係唔會離開啱啱教你嘅呢一個思考過程嘅。OK，好，咁啊，所以咧呢度咧，我俾你哋最後一個檢驗過程，即係就嚟完，咁所以你就幫我試下做埋最後呢題啦。最後呢一題俾你哋試下做長題目收結，睇下你哋拎到幾多分啊？咁啊，記住佢問親你呢啲嘢咧，你係可以結構、文意或者手法都可以接受嘅，睇下你向邊個方向去諗啦。好嗱，你哋唔使寫完整答案出嚟嘅，但係 point form list 咗，你會點樣答呢條題目啦？嗱，佢最尾同你講紐約啊，紐約，你的電腦能不能測出嘅？咁我呢度第一個提醒俾你咧，就係通常問得你最後一段嗰樣嘢咧，我哋係可以即刻睇翻去第一段嘅。OK，你就會即刻見到啊，結構上面你已經有嘢講噶啦。OK，第一段係出現咗電腦嘅，咁啊，你哋好中意就即刻車手尾呼應啊，咁係冇問題嘅。咁但係呢樣嘢咧，就係結構上面去做分析啊。咁但係除咗結構上面做分析，佢話將紐約講咗係電腦，其實你手法上面都可以講嘅。OK，佢話啊，同一個繁複嘅電腦鬥智，手法上面佢用咗比喻，所以你可以喺比喻方向去做展述嘅。咁由去到最後咧，就係文意上面啦。文意上面有啲咩特別咧？你就諗一諗，作者咧自己係一個中國人
OK，咁啊佢係中國人嘅情況下咧，電腦咧係一個非常之先進嘅表現嚟嘅。咁然後咧，中方嘅一個古文字、象形文字咧，即係東方呢樣嘢咧，係一個傳統嘅嘢嚟嘅。嗱，呢個就叫做捉住啲細節去做思考啦。OK，咁無論你係向住邊一個方向去做展述都好，你都應該會答到一個理想嘅答案出嚟嘅。OK，咁所以咧，最後3分鐘你幫我試一試，你嘅 point form 入面會點樣答啊？基於我啱啱教你呢一個思考過程。嗱，咁啊呢篇文咧，無論係喺佢寫作上面啦，定係內容嗰個深度上面啦，佢都係足夠嘅。咁所以點解我揀俾你哋咧，就係佢係難過 DSE 㗎啦，一定因為佢又長又沉，而且佢嘅修辭同埋文筆係非常之靚嘅。OK，咁但係當我哋如果呢一類文體你都刷到嘅話，回歸翻去 DSE 難度咧就冇乜大難度㗎啦。OK。嗱，咁嚟到最後，我提埋你哋咧，就係你見到我啱啱強調咗感性同埋理性啊。咁但係我教你哋嘅時候，基本上係冇動用到任何感性思維。個原因係啲乜咧？就係你做閱讀理解嗰陣，永遠都係用理性思維做主導嘅。即使你要共情個作者，你要代入個作者都好，你都係需要揾一啲客觀嘅線索先至去代入嘅。咁而喺呢一條題目入面，去到最後，我想話你哋知係啲乜咧？就係呢篇文，你即使唔同意個作者，或者你唔理解個作者都好，你要拎高分咧，都係唔難嘅。OK，咁我哋一齊睇一睇結構同埋呢個內容上面有啲咩特點啦？OK，咁啊，你會見到結構咧就係首尾呼應啦。OK，結構嚴密嘅。咁啊，第一段咧向紐約呢部電腦提出疑問，咁啊呼應翻第一段。OK，即係頭同埋尾呼應完嘅。OK，咁然後咧去到最後係講緊啲乜咧？讓呢個首尾內容呼應嘅，OK，咁啊結構上面係相對容易啦，OK，咁然後我哋睇內容上面有啲咩你需要留意啦，就係講緊咧佢嘅意象係非常之鮮明嘅，咁點解咧？就係講緊電腦咧係非常之精密嘅，OK，繁複嘅，OK，咁啊突顯咗紐約呢個地方係非常之先進同埋非常之繁榮啊，OK，咁啊令到篇文咧係拓闊咗個表達嘅層次同埋文意更加有趣味嘅，OK，咁又去到最後啦，主旨上面啊，咁啊即係意象呢一 part 係手法嚟噶，OK，咁啊然後去到最尾內容啊就係呢度。啱啱同你哋講嗰樣嘢，令到個主旨更加有深度嘅。咁點解咧？就係講緊個電腦測唔測到東方文字咧，其實係表達緊咧紐約咧體唔體會到自己思鄉嘅嗰個情懷嘅。咁呢度咧其實反映咗啲乜咧？就係凸顯翻篇文鄉愁嘅重點。咁啊，令到咧講翻紐約呢個現代同埋城市係現代化，OK，現代。同埋西方嘅城市咧，未必可以測量到作者思鄉嘅嗰個情感意念嘅。嗱，咁啊嚟到呢個環節，你見到我係非常之好人㗎啦，已經，因為我永遠都係將所有長題目可以講到嘅方向打晒出嚟嘅。我其實打一個就夠㗎啦。咁但係呢3個就係我課你哋去諗嘢嘅時候，記住一樣嘢，marking 唔係死嘅，OK，marking 係接受好多方向嘅。只要你呢3個其中一個諗到，就已經足夠你去應付個考試啦。OK，咁當然你有冇辦法諗到我咁細咧？係需要 train 嘅。咁但係至少我已經提醒咗你，細節呢樣嘢咧係需要去處理、需要去做嘅。無論係任何嘅特點又好、內容又好，呢樣嘢就係我提醒你哋，基於記描書呢 part，文拆咗、題目拆咗、答案講咗。你要學到嘅呢套系統，我就同你應用咗一次先啦。咁下次翻嚟咧就講呢個論説文嘅。咁啊，你記住啊，呢本筆記好有用嘅地方係咩咧？就係基本上佢囊括咗所有文意、文本上面嘅拆解啦、題目上面嘅拆解啦，同埋答案上面嘅建構咧，我都係喺晒呢本嘢入面嘅。咁所以你會見到閱讀論就係咁樣嚟嘅。OK，好啊，咁啊，如果你哋有問題可以出嚟問我，下堂會講埋剩翻嗰啲內容嘅。